問下咧，你發新聞稿咧話要成立個組織，嗰個組織叫咩名咧？我嘅組織係人民高潮。我要真高潮！上海開燈。好嘢喎，拉住褲鏈啊！我當日睇嘅唔係 AV，係泳衣。而家市民點樣叫我哋個黨啊？乳房黨啊！嗰個英姿叫四方西啊？咩嚟㗎？咁得意嘅？我將男人嘅器官擺落女人嘅器官度，係咪點入都唔啱位啊？因為佢四方窿嚟㗎嘛，有乜攬都入唔到咯？你老闆好核突啊！乳鴿黨咧完全冇仁義道德啊！Shame on you！老細，好似係 shame 先啱喎。我唔識英文咩？我係 Doctor 嚟嘅博士嚟㗎。屌你老味，你講乜 Q 啊？邊個講粗口？幾時再掟招啊？嘿，而家唔興掟招㗎啦，而家興掟杯。嗱，我教你掟，你掟啊，你掟，嗱你掟啊！朱處長，你好啊，我哋探視分手，我想同你傾幾句。關啊！捉以為雙規啊！價錢講多次啊，1500蚊一個鐘啊，唔俾啲唔俾摸，你唔可以喺我面前打飛機㗎。啊，係，再嚟。後生，啲人好似未到齊喎。嚇，仲等邊個啊？打埋把數。癲嘅，投票都唔等佢啊！早講，使咩等佢啊？有好多記者。哎呀，我仲理你嘢。阿爸，我漏低咗件行李啊！你快啲搵人攞翻入嚟俾我啦！我冇行使特權，冇叫人哋幫我女攞行李入禁區。你呃人，叫你部機場快啲㗎啦！10年過後，回歸19年，香港最本土、最19嘅電影《南極探射燈》。博士喺江湖，我借錢你單款，我換個使錢，我叫佢翻個碗。哦，又係你！我叫咗你唔好成日掛住打飛機，搞到手震㗎啦！ 5月12日約定你。